係啊，佢最主要係唔係好甜，兼夾咧就佢好有嗰啲口感味道啊。嗱，咁啊麥片你哋去拍啊，呢個麥片係我拍多單放到冰箱度頸渴嗰陣時又可以飲，反正咩都好咯。係嗱，呢個燕窩咧就係因為係呢個係品牌係正品嚟㗎，所有嘅朋友59.9到手係2盒，2盒就有10支，好靚㗎呢個燕窩，同你講嗱，依家咧好多人都拍咗咯，我冇呃你哋，口感好大條燕窩嘅，好大條燕窩嗱，我拆開嚟俾你哋睇睇啊，嗱一盒就有5支呢個燕窩啊。一盒5支，嗱咁啊，然後咧就係59.9就到手2盒，係咯，係啊。頭先佢接個電話，係嘛？雪姐話收到呢個燕窩好正，佢話。係啊，我都買咗2單㗎，其實。你哋食嗰時係咁搖一搖佢，記住搖一搖佢之後嗱，呢啲係燕窩嚟㗎，搖一搖佢，咁啊，然後咧就咁食。到收到嘅時候，嗱，所有嘅朋友，我又試倒出嚟俾你啊！好多人都收到嘅呢個燕窩，倒出嚟，哎呀，一扭開佢，嗱就咁樣食，倒出嚟，大家睇到呢個燕窩嗱，好結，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咁結嘅燕窩？佢係唔會好甜，但係佢真係好靚。59.9到手係2盒，2盒就點樣啊？2盒呢就係10支，放冰箱係啊，放冰箱係好好嘅。大家入去拍一拍佢啦。咁啊，佢係又係數量唔多嘅，因為我哋傾到佢買1盒送你哋1盒，本身係59.9得一盒嘅嚇，但係我哋叫佢送多1盒俾大家，放去冰箱，你係又係好似我哋咁宵夜嘅時食又得，早餐食又得，餓嗰時攞出嚟食得，唔使成日燉非常之好嘅啊！收到嘅朋友，你哋好平係啊，好平，但係佢好食，佢好靚嗱，我再展示一下俾你哋睇睇嗱，睇唔睇到？就係咁樣，放去冰箱，放住你食就得㗎啦。佢用嘅，佢唔係越南燕窩嚇，佢唔係越南燕窩，佢係馬來西亞燕窩。佢嘅口感係，佢除咗口感係有啲唔同嘅情況下，其他都一樣。馬來西亞嘅燕窩同埋越南嘅燕窩口感係唔一樣，但係咁佢就係甜啊，有啲咁多甜，佢唔會好甜。你哋食嗰時搖一搖佢，59.9到手係2盒嘅，2盒嘅嚇，到手2盒，佢真係靚，好多朋友收到噶啦嗱，保質期係6個月嘅嚇，保質期6個月。今日收到燕窩好靚係嘛？我又下咗一單嗱，呢個往後餘生啊，佢今日我收到燕窩好靚，我又落咗一單。